Là Mai là mấy anh co Mai冇啊，只限3個小 B 嘅咋呢度。買呢個係咪買魚？好嗱，開啦，好嗱開啦，雞金錢蝦，哇，中晒哇啊！魚殺，邊個買魚啊？一個，邊個買魚我唔記得咗，我買蝦，蝦陪咗俾哥哥，都係蝦啊！好啦，你買唔買？跟住揀一個，揀一個先，揀一個先，揀一個先，買乜嘢？撳咗先㗎，唔使唔得，唔使熬㗎，撳掣㗎，撳銀色嗰粒掣㗎。買定手，買乜嘢？買邊個？唔准擺落，唔准掉，嗰個我買葫蘆。買邊個？咩嚟？你俾我。唔准買5毫紙啊！嗰個你，唔准呢個淨揀一個咋？買邊個？買雞定嚟？俾埋佢得未？得啦嘛？開！跌咗。魚通殺冇啊！魚葫蘆，唔係魚金錢，通殺冇啊！哎呀，輸咗喎。嗰個買咩？嗰個再買嗰個，再買。快翻俾佢哋啦！唔准未掉，開始，未開始都未嚟。啦。啊，未得，好。係好啦，揀呢個。話掉冇。邊個掉啊？冇㗎啦，收埋㗎啦，冇咗。呢個擺落去㗎咋？擺。擺落去啊！擺落去。係啦，魚打邊個？嗱，葫蘆。嗱，擺定嚟收啦。呢個定呢個？呢個定呢個？邊個？嗰個。呢個啦，好，買嚟手開。葫蘆。葫蘆。雞魚呢個殺攞盤。咪可以撳掣啊！係咁咗咧。係啊。撳咗你對買啫。哇！